好，今日係我哋嚟到怡保嘅第4日，都係要離開怡保嘅一日啦。咁我 so far 覺得怡保真係一個冇咩特別嘢做，但係過嚟食下嘢舒舒服服嘅地方咯。但係佢就唔係嗰啲可以買嘢啊血拼嘅地方咯，我自己覺得。跟住陣間咧，我哋就會 check out 食個午餐下二啦，可能我哋就會出發去太平噶啦。然後我想講下咧，呢間酒店咧其實都冇咩話唔好嘅，但係唯一一樣嘢就係呢度個 WiFi，佢就係咧個連線狀況非常之唔穩定啦，即係可能我而家呢刻連到啦，佢會突然間唔連線啦，跟住然後你再連翻啲過10秒佢就會再斷咁樣咧，跟住不斷喺度 loop 啦，跟住我就覺得呢樣嘢係有啲麻煩嘅，因為我哋買張電話卡又唔係無限數據咁樣啦，所以如果你無限數據又好快嘅話咧，咁你用電話卡數據都冇咩問題嘅，只不過就係呢度嘅 WiFi 其實佢個速度係唔慢嘅，跟住但係個連線問題就好麻煩。我希望你哋睇完呢條片咧，可能你都會有少少上嚟怡保啦，因為 so far 我覺得馬來西亞俾我嘅感覺都幾算叫舒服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佢嘅感覺就係慢啲、樸素啲嘅香港。我會係咁比較，係因為呢度啲人都係講廣東話好多，所以轉眼間我哋嚟到呢一間叫做長江白咖啡嘅茶鋪啦，跟住然後咧，咁當然要試下個白咖啡啦，但係其實佢都仲有好多嘢食嘅，即係好似好多雲吞啊、雲吞麵啊、咖央多啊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嗌咗嘢食先，佢真係讀膠膠地啊，先讀膠膠地。佢呢度有個叫膠膠爹嘅嘢，叫乜仔茶中文。我第一次見，但係我諗佢應該都係奶茶嘅，因為佢都係茶 and then 奶咁樣。我都飲白咖啡，要膠膠爹。所以我哋要 set counter 啊，啲 pasta and then 起 pasta。佢啱啱講咩？你可唔可以講一次啊？教得 inside 馬來文嚟嘅。之後咧，佢呢一度係啱啱嗰張點餐紙寫完咧，就可以直接去入去俾個錢，咁寫埋台號，係啦，咁啲嘢食就會送過嚟啦。跟住啱啱個人嚟到咧，我又聽唔明啦。我發覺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佢哋啲英文我全部都係聽唔明，都係靠佢聽。啱啱佢應該講 counter inside 啦，總之就係櫃台喺入面啦。你喺佢迅速講好多呢啲口音嘅英文嘅時候咧，係入唔到腦。咁我哋呢最後嗌咗5樣嘢啦，2杯嘢飲，1個咖央多，1個飯，1個麵咁樣啦。最後 total 只係40蚊馬幣都唔使，即係港幣60幾蚊咋。點解香港啲嘢咁貴？我哋個膠膠爹同埋白咖啡到咗啦，好得意啊！佢哋自己倒落去㗎。倒下先，我驚倒瀉。好似好飲咁。好複雜啊！佢呢度嘅白咖啡我飲前面嗰啲咖啡味叫做重啲，但係同時又好甜，有啲好飲。但係我飲落口覺得好飲，我嘅形容就係得咁多，好飲，好飲同埋好食。試下佢個膠膠爹先，奶茶。其實你都係拍翻啲玩嘅奶茶。我已經唔係第一日形容唔到食物呢一樣嘢，總之就係好食同唔好食，同埋好似 OK 咯。同埋需唔需要？呢間要嚟，要表達嘅嘢就係得咁多，要嚟就嚟，唔嚟就算。不過呢個要嚟，我覺得呢個淨係飲杯嘢就講唔到嘢。我覺得呢個淨係杯嘢飲咧，好似都幾值得嚟嘅，即係前面嗰啲普通啲，即係就係因為香港冇，所以個度覺得我幾特別咯。但係呢一間係真係好飲，但係都係好飲啊！你 expect 啲咩？同埋咧，啱啱佢嘅 menu 上面有個嘢飲叫做黃河交界，其實即係咖啡奶茶，即係鴛鴦。不過我就唔知係咪白咖啡撈佢嗰個乜仔茶嘅鴛鴦。我個雲吞麵到咗啦，睇落去好似好食咁樣啦。佢仲有勁多呢啲炸葱定炸蒜咁嘅嘢啦，跟住仲配埋呢個俾我落豉油點雲吞食。試下先。原來佢係類似有少少似肉碎咁樣可以撈埋一齊食啦。等我撈一撈先。準備聽我講好食啊！好食，但係食落口第一秒咧有少少似肉燥麵咯，就係，不過佢唔係嗰啲好濃味嗰啲麵嚟嘅，佢睇落去好深色，但係其實佢味係淡淡的，但我形容唔到佢係咩味，總之就係淡淡味。實得，馬來文實得，先係佢雲吞添，好食雲吞。不過佢雲吞唔係嗰啲香港好常見嗰啲好爽口，即係入面嗰啲唔係爽口，係偏腍，不過好食。總之就好食啦，聽咁多嘢自己形容唔到，跟住老收跟住翻嚟。試下佢個飯先，呢個咩飯啊 ？Golden rice， 好唔好食？同佢差唔多啊，即係好低調嘅味，為人好低調，我中意，好食。係咪雞肉飯？係咪雞肉？係低調嘅雞肉飯，但係低調而好食嘅雞肉飯。
佢有啲似台灣嘅咩豬油咩我似台灣嘅豬肉拌飯，油版本咯。你嚟到食就會知道點解係好食咁樣嘅。我哋等埋我哋咖央多先，再講多次好食。我係咖央多打手。我哋個咖央多到咗啦，呢個份量幾大份？佢係6個幾啦，6個幾真係要型啊呢個。嗱，一係好食，一係就唔好食，一係就都 OK。咁睇下我講咩咯？好好食，多咗個好字啊！真係好食咁。之後4個 level。我本身好中意嗰啲咖央多，香港都好成日食，即係香港嗰啲食到啲其實都唔差嘅，但佢呢個咖央味好濃，即係佢食完之後仲有會留喺個口度嗰陣味。但係最搞笑係佢係冇乜咖喱。係啊，佢係冇乜咖央喺入面嘅睇落去，但係佢好濃，點解嘅？跟住佢有牛油啦，香港嗰啲牛油咖央多唔知點解啲牛油有檸檬味嘅，勁唔中意咯。跟住呢個就係牛油咯，真係我真係要普通牛油，我唔需要有檸檬味。呢個好食，佢外面嗰多士咧，今次諗到嘢真係好脆，但係佢又唔會脆得嚟係硬到會刮酸呢個口嘅。香港嗰啲就係一係腍啦，一係就刮酸呢個口。邊間？我諗唔到，總之就係有。但呢個就係一咬佢啱啱好，所有嘢都啱啱好。跟住嚟食啦，我哋專心食嘢啊！陣間再見。好，食完呢一間嘢咧，我哋而家準備去二拉巷，跟住我結論。而家都應該係食怡保嘅最後一間嘢呢個，跟住就係總之我覺得咁多間麵我最推薦呢一間咯，因為又有白咖啡，跟住前面啲嘢食就係都好食，但係OK 咯，跟住呢個我食咗好食，係睇個語氣嘅，唔係睇我形容點樣形容，所以呢個就好食。我哋而家去呢間坐 Grab 去二拉巷，我哋到咗二拉巷啦。二拉巷嘅全貌咧其實就係一條巷，佢感覺有啲似澳門嗰個官也街，不過窄好多，少人啲。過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行完條二拉巷，因為佢嘅感覺就係一條好遊客會特登入嚟望嘅巷啦，所以就係有啲小食啊，同埋有啲手信嘅買手信嘅鋪頭咁樣咯。但係即係我哋就並唔係好感興趣，所以我哋行咗2分鐘行翻出嚟，跟住而家試下行去隔離附近睇有啲咩可以睇下先。好熱啊而家！我哋行到嚟三拉巷啦，三拉巷就是咁樣完，同埋佢呢度啲巷弄入邊咧係會有啲咁樣嘅壁畫啦，可以俾你哋打卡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2個都唔係好打卡嘅，所以就算。跟住同埋如果想睇壁畫嘅話，佢直接去檳城會好啲，多啲，密集啲。哇！咁快我哋又嚟到呢個大拉巷啦，大拉巷一眼睇晒 This is 大拉巷，完咗啦，完。完 call 車就得，翻酒店。我哋而家翻酒店攞行李就去太平啦。喺企入邊。講下先，我覺得如果你都中意打下卡啊，行一啲旅遊景點啊嘅話咧，咁你都可以嚟下二拉巷嘅。咁我又覺得你如果拍行程，可能你喺附近食一間嘢，跟住去一去二拉巷行一轉咁樣就 OK 咯。但係唔使好似我哋咁樣特登搭車過嚟行二拉巷，然後就搭翻車走㗎，就會有少少太特登。我哋搭咗1個鐘 Grab 咧，終於就嚟到太平一間酒店啦。呢間酒店叫做 Novotel 酒店。我哋啱啱講實路，佢355係另一個。我哋而家去，哇！佢好似變咗間大房啊你喎，睇下咩先？衣櫃、廁所，哇！好大廁所，仲要乾濕分離。呢邊係馬桶廁所，呢邊就沖涼啦，不過就冇浴缸。跟住出到嚟，哇！好大張 sofa， 哇！就係咁啦。哇！仲有張台，小台差唔多，算係咁。哇！個玻璃有啲醜，玻璃有啲核突。我帶你睇下呢個景幾超，就係有屋咯，有樹咯，平地有煙咯，有山咯，遠處有海。有海啊！個海嚟㗎？唔知啊，睇落好似海咯，不過好似又唔係海。跟住在嗰邊遠處有霧，有霧嗰度好似好靚咁。好，開箱完休息。OK， 我哋而家去食肉骨茶。相信喺太平嘅呢4日都會非常輕鬆地度過，因為太平本身就係一個唔係旅遊嘅地方嚟嘅，純粹同佢翻嚟回鄉。哇，幾靚呢個光！影下個光先。得啦，哇！喺鏡頭入面都好靚。咁我哋而家就坐低咗喺呢個叫做Pasar Baru Taiping 係嘛？Pasar Baru Taiping 即係個直譯咧就係太平新街市啦，簡稱太平新市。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，其實就冇咩特別，就是街市，即係就是
本地人會食嘅嘢。咁呢個都係預想之內，因為係啦，總之呢度就係一個唔係旅遊嘅地方。好，而家嗌咗2杯嘢飲。呢度嘅豆漿係叫刀水，豆水啊，知啊？唔知評乜，就是刀水咯，就是甜嘅刀水啊！我哋嘅麥骨地已經到咗啦。記住食肉骨茶一定要配呢一個。入面有咩啊？有蒜，有豉油。打邊爐嗰啲咯，哦，打邊爐嗰啲咯。總之都係嗰啲嘢啦，蒜啊、辣椒啊、綠色嘅辣椒啊，豉油啊。即係雖然我覺得你哋冇無啦入嚟太平食嘢啦，但係呢度肉骨茶係考試嚟。佢係我蘇媽嘅肉骨茶嘅苦版，因為蘇媽嘅肉骨茶係偏苦，即係好大量藥材味。但係呢個就係有啲藥材味，再加啲鹹味，中意呢個多啲。有啲人中意藥材味多啲嘅，咁可能你會覺得蘇媽好食。但係呢個係幾回㗎嘛。蘇媽係有啲澀咯，即係有幾下會飲到覺得太苦有啲澀。佢咧飲完有啲甜，但係呢個係有甜味。呢個菜菜就係普通嘅菜咯。所以呢度嘅豉油係無敵嘅。試下個肉，個肉本身都已經好食。點解？個豉油係真係有啲似真係打邊爐咁樣嗰啲。萬能嘅。太真係好食咯！我係咪已經太中意呢度，已經唔能夠公正。食個嚿。呢個肉骨茶咧最好食係黐住嚿骨嗰個肉，煮到爛晒，唔係又唔係煮到爛晒，即係煮到係爛晒咯，係啊！好食啊，真係飽口就腍 B B，腍滋滋嘅肉，腍滋滋嘅肉，食到嘢都唔食講。佢入口即溶嘅咧，會唔會太溶啊？咁樣入口少溶咯。呢就係諗3秒。即係可能你香港食呢樣嘢，可能會花幾90幾100幾咁樣啦。一碗已經即係呢個，淨係個肉骨茶2人唔計飯，都可能差幾百嘅。我記得係粗媽雜咁100幾蚊啊！香港食8幾，可以睇下賺幾錢，都唔貴得去邊啦。粗媽都有咩菜，一兜都30幾蚊，真係冇得比啊！我估呢一餐15蚊喎，15蚊內，15蚊喎。啱係啊！我知嘅，但係都好平，10蚊咪真係廿幾蚊都唔知咧，唔知咧，可以埋單，即張揭曉。埋單係馬來西亞有冇啲咩特別嘅 term？收錢，收錢，哦收錢即係收錢，哦真係冇錯。我以為可能叫雞蘇，即係類似我咁樣，真係會有個自己用嘅字，即係唔係埋單。咁埋單講唔講？埋單都可能有啲人唔識講。買單，即係佢唔會將呢樣嘢變普通話。呢間鋪係淨係賣真係肉骨茶菜就好食嘅餐廳，係唔需要買好多樣嘢，即係可以唔需要咯，但係你都已經夠啦，因為你真係好食。不過呢度似係冇得揀，即係呢度就係得呢一間賣肉骨茶。我哋嗌咗2人份肉骨茶，2個飯，1碟菜，2杯嘢飲50蚊都唔使，30蚊都唔使。多少少50咯，咪定多，定今日60，跟住定今日70，1.7我食，44蚊啫。呢個餐26蚊馬幣，44蚊港紙，44蚊香港食唔食到一餐都唔止。44蚊麥當勞都問佢。而家44蚊餵飽咗我哋2個男人，22蚊一個人。通貨膨脹。我哋而家嚟咗呢一個距離我哋酒店比較遠啲嘅商場。但係其實佢都係好樸素嘅啫，所以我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嘢可以影到你哋睇咯。雖然我覺得應該俾你睇一個全貌先，成個樣真係咁樣啦。所以都係屋村商場大啲嘅 feel。行下咧，我哋行咗去一個隔離嘅商場，而家入咗一間馬來西亞版嘅日本城，大阪日本城。哇，有爐賣喎，好正。by the way，呢間嘢叫 Happy Home， 一張台200蚊，香港都唔知要1000幾蚊。但係咁樣。基本上走得。我哋本身係諗住去 Lotus， 都水。這個是拿來裝都水嘅，都水。發現我哋係要買餐具 ，chopstick。因為我哋發覺咧，每次翻到去上酒店，哇講吧，每次翻到酒店想食嘢咧，就算外賣撳咗要餐具都冇餐具，所以我哋而家想買一套餐具。原來已經經過咗。我哋想筷子啊，但係佢好似冇筷子。chopstick。
影俾你哋睇下呢個商場先。我諗你哋都冇咩機會嚟到呢度啦。我哋到咗呢度啦，Lotus Taiping。我嚟到呢度咧就係咁想用呢度口音講嘢，我覺得好得意。不過發覺近到咁咧都得，所以唔使攞咁遠。人哋片都好大頭，俾你哋欣賞下我嘅美貌，俾佢哋欣賞下我嘅美貌啊！聽到唔尊重。Lotus 咧就係相信啦，其實我都係估下馬來西亞版 Costco， 睇落去都係，你都可以話佢係一間巨大版嘅日本城。佢而家聞到嗰陣味咧，同日本城聞到嘅差唔多。日本城係有陣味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點讀啊 ？Bugagastabu， 啱啊！講馬來人，做得好簡單，咁就做馬來人，好簡單。喂 ，chopstick，chopstick 啦，喂 chopstick，沒有 chopstick。如果可以嘅話，盡量都唔想要即棄。誒，呢度係下面就有啦，就一套的啊，就藍色哦，藍色我要藍色啦，這個藍色的，我要白色，你要白色係嘛？我幫你洗咁用咩水？水咁可能有啲嘢都有油嘅。梘液，一係抹大啲咯，即係冇理由咁樣特登買個洗嘅，嗰叫咩啊？洗衣液咯，成個洗碗精，唔係唔係入去洗潔精啊！洗碗精，你同我都啱，唔係都啱嘅，明嘅，但係平時唔係咁講咯。啲人避開見到有嘅，唔使我明㗎，我見到 cam 我都會想避，避唔到。呢度有個佢介紹嘅馬來西亞版，我諗益力多。東南亞區先有嘅。OK， 東南亞區益力多有。根據佢嘅講法咧，咩色最好飲啊？蘋果味、紫色最好飲。紫色最好飲。係啦，佢咧有幾隻味嘅，睇唔可以講下呢個咩味啊？呢個係紫色係提子、蘋果原如果味。你揀橙色就係橙色係橙味，但係講咗廢話，好似橙色好難飲。好似有橙色。我基本上行晒啲商場咧都係冇咩，我哋都係 hea 下咁樣。而家就準備翻酒店㗎啦，跟住就會結束我哋今日㗎啦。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你拜拜。佢唔會拜拜㗎。拜拜。我講完佢就會係啦。嗱，好，拜拜。